啲婆仔啲手腳唔自在嘅，呢度痛嗰度痛嘅。嗱，我俾你睇睇，我拆開一塊，比以前嗰個啊，比以前嗰個透骨貼好噶啦。知唔知點解啊？睇到未？狗皮膏藥，佢黑色嘅，佢一邊真係有藥嘅。然之後你撈高隻腳啊，呢度唔舒服嘅，貼落去，貼10零分鐘，可以貼8到12個鐘嘅，8到12個鐘嘅。有人試過，你有人試過嘅話俾我知啊！試過嘅話俾我知，59.9啊！呢個嘢真係好嘅，特別啊針對我哋嘅腰間椎盤啊，我哋嘅腰間椎盤，佢唔自在嘅。仲有呢，我哋啲肩頸啊，一般般嘅啊，一般般嘅。同埋呢，我哋條腰啊，好多人呢，以前呢嗰個年代啊，我哋生長環境唔好啊，我哋啲老人家受咗好多苦嘅。你攞到翻去，我俾1盒你試，你試咗唔好用嘅退得唔得？得。但你要堅持用嘅喎，嗱我哋呢個呢，我哋59.9，佢10盒為咗6蚊1盒啫喎。但係你如果喺白大褂嗰度買個好貴嘅喎，因為佢係鞋字號嘅喎，鞋字號係咩意思啊？你講俾佢知啊，梁仔。鞋字號佢呢個係醫用嘅二類嘅認證嘅，即係佢呢係醫用二類認證，你有冇聽得明？聽唔聽得明啊？鞋字號係真正係要用到醫用類嘅，佢先至可以上得到鞋字號嘅，唔係嗰啲乜嘢裝字號或者乜嘢其他嗰啲類啊嗰啲類別。係鞋字號啊，冇錯。即係話你哋平時點樣啊？你哋平時呢冇錯，係醫用器械二類，係咩意思呢？醫療器械。係冇錯，呢個姐姐識啦。係因為佢係喺我哋嘅醫啊某院啊，佢都要賣呢個鞋字號嘅。咁我哋呢個你都抵啦，係咪啊？你可以自己試下咯，59.910盒。佢針對啲乜嘢呢？我俾你睇睇，我列住落去啊。佢個名呢叫做吳御醫啊，佢係遠紅外線治療貼，佢係適用呢係我哋嘅肩周啦，好似我咁樣嘅，同埋呢我哋條頸椎啦，我哋條腰椎啦，突乜嘢啦，同埋內嗰個咩風啊，咩濕乜嘢啊？有冇人聽得明嘅？有冇人聽得明嘅？聽得明嘅㗎，打個1。嗱，我仲有2分鐘我就落架㗎啦喎，呢個。內咩風咩濕咩骨乜嘢嘅，有嘅話俾我知。呢個生產許可證呢，佢全部都係醫療器械嘅註冊編號，全部都會有嘅。所以佢呢啲呢，你係可以好放心，佢係真正白大褂可以開得到俾你。係，仲有佢嘅肌肉酸啊，佢都得嘅。點會冇咩多大作用呢？大把啲白大褂都會開嘅，點會冇呢？如果唔開嘅，咁中咩醫院咩院嘅，佢咪執咩粒咯？一盒有幾多張？一盒有幾多張？裏邊有8貼，一盒有8貼，你話抵唔抵？為咗幾錢貼啊？圍到嘅話係8號都唔使，8號都唔使，而且佢有說明書㗎。我哋呢個嚇，冇錯，因為佢係真正嘅，佢醫用嘅話咧，佢就必須要有說明書嘅。佢有說明書㗎，佢唔係3毛㗎，有雷咩風咩濕乜嘢啊乜嘢啊。